近排咧都發生咗好多沉重嘅事件啦，唔少人咧都會因為咁所以頸梗膊痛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聚焦翻自己身體，短暫抽離下呢啲繁重同埋令人痛心嘅事件啦。咁我哋就聚焦翻喺自己度，記得咧照顧好自己，先至可以照顧好其他人噶。好，咁我哋第一個拉伸嘅動作咧就係拉伸我哋嘅頸後邊嘅肌肉啦。咁我哋好簡單，就係保持呼吸啦，然之後兩隻手咧交叉擺喺腦後邊，咁樣用少少力咁樣咧將個頭被動咁樣壓落去啦。咁壓落去之後，記得都要挺起胸膛喎，保持呼吸。咁呢個係我哋第一個動作。咁咧好多時候我哋有啲辦公室嘅低頭嘅朋友咧都會因為呢樣嘢，所以就有啲肩頸痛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拉伸背部同埋肩部一啲連接嘅肌肉啦。我哋將隻手攞出嚟啦，然之後咧微微曲，將佢咧用一個虎口位置咧叉住自己條腰，另一隻手啦就捉住自己喺嗰一隻彎曲咗嘅手嘅爪部，咁就慢慢咁樣向前咧拉直。咁咧記得拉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係有痛楚嘅感覺嘅話咧，咁就唔好繼續拉落去啦。我哋個度數咧，即係個角度咧唔需要太多嘅。如果有啲人靈活啲，可能90度；如果有啲人冇咁靈活咧，20-30度其實都已經有拉伸嘅效果噶啦。咁啊，左右手都係咁樣做啦。好，接下嚟咧，我哋用毛巾去放鬆我哋嘅肩膊咯。咁咧，我哋用一條毛巾啦，咁我哋就分別捉住佢嘅兩端，咁咧我哋擺喺我哋嘅背脊後方，係啦。咁咧，你會留意到咧，我哋應該有一隻手咧會係喺膊頭嘅上方啦，另一隻咧就會係我哋緊貼住我哋嘅背部嘅。咁咧，我哋將兩隻手盡量沿住毛巾即係拼攏啦。盡量拼攏得㗎啦，唔使太多嘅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當我哋捉實之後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喺肩部上方嗰隻手咧就去拉，係啦。咁啊拉之後咧，後邊嗰隻手自然就會隨住條毛巾咧就會上到我哋嘅上背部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保持呼吸，咁後邊嗰隻手嘅一個即係肩部穩定性嘅肌肉咧就會得到拉伸㗎啦。